整沙兜，但係咧就加一個港台日式嘅做麵包嘅方法，睇下出嚟效果係點。未試過㗎，試下㗎咋。咁就係加入一個所謂叫湯種。咁我整沙兜都係預咗500g 麵粉，就另外就70% hydration 嘅。咁就因為我要整個湯種嘅關係咧，所以我要略調校下啲水。咁呢度咧就有200g 嘅水，咁就等放嗰個沙兜嘅麵團。準備咗湯種咧，我就會係用5:1份量，準備製造150g 湯種。咁5:1，所以就呢度有25g 麵粉，就125g 水。咁要整個湯種咧，首先就煮啲水啦，但係就唔好猛火喎，因為唔使滾㗎喎。煮啲水溫去到大約60度度咧，就可以倒啲麵粉落去。咁見佢成一個糊仔狀咧，熄火。咁個糊仔嘅溫度咧都有65到70度，咁就差唔多。咁就攤翻凍佢先。準備開個麵團啦。先我呢處咧就有200g 嘅沙兜 starter。咁我呢啲 starter 咧，琴日已經 fit 咗㗎啦。咁就所以咧而家係 active 嘅。咁呢度咧有200g 水，咁啊200g 水撈落去200g starter 度。咁呢度500g 嘅高筋麵粉。咁就落翻2茶羹到嘅鹽，大約嘅啫。咁頭先整咗嗰啲湯種咧，已經攤到凍晒啦。咁啊，將佢撈埋落去嗰啲煮麵粉度。咁啊，將頭先啲沙兜 starter 同埋啲水倒埋落去。咁我習慣咧就揾支棍咧。撈勻佢。嗱，我加入咗少少嘅湯種啦，即係個比例大約就係25% to 嗰個麵團嘅麵粉嘅重量啦。即係我麵團就係600g嘅，咁所以我就加咗25% 嘅，咁即係150g嘅湯種落去。咁水嗰度咧就酌量要調校翻落去，即係降翻低啲嘅水分。咁猜咗一嚿之後，咁我就會跟住個方法，我會用晒完全用做沙兜嘅方法去做佢㗎啦。咁而家就擺佢半個鐘先，夠咗半小時，咁就做一個 stretch and fold 嘅動作。咁首先咧就要噴一噴個兜個面，噴一噴我做嘢張台，需要一個呢啲 scraper 都噴濕佢，亦都噴濕我自己對手。咁同我一去整開個麵包真係有啲唔同，咁要睇睇啦。咁稍稍做咗4個5個 fold 之後咧，又再擺佢，擺翻半個鐘。咁作為一個比較咧，其實我亦都用翻同樣份量嘅麵粉咧，用翻正常一般我做麵包嘅方法咧，就做定一個沙兜，咁咪作為一個好嘅比較啦。咁就一樣啦，又係攞啲麵粉出嚟。咁呢一個就明顯係鬆軟啲喎。即係同冇落湯種過，咁可能有啲熟麵粉喺裏邊係有啲分別啦。咁睇睇情況點咯。好，咁又係擺翻半小時，又過咗半小時，咁我又會再做多次 stretch and fold。咁我預計咧，今日第2次啦，我預計又頭尾一共會做5次嘅，咁即係會有個半小時。睇呢個面 smooth 咗啲噃，咁啊擠下水先啦。你都整濕自己對手啦。咁係明顯個刀係比較實啲，同即係我嗰啲有少少唔同。我唔緊要啦，又比較下，第一次整啊，所以睇下最後結果係點。
睇下係咪真係會好似啲港式麵包咁樣比較鬆滑啲咯。又擺半小時。咁與此同時，亦都 follow 一 follow 我另外一個正常製作嘅沙拉兜。咁呢一個沙拉兜嘅成分咧，其實就係、我用咗600 gram 嘅麵粉，70% hydration。咁呢600 gram 麵粉裏邊咧，就包含咗200 gram 嘅沙拉兜 starter。咁嗰200 gram 沙拉兜 starter 即係有100 gram 麵粉、100 gram 水啦。咁即係總數咧就600 gram 麵粉咧。咁即係話其實我係用500 gram 嘅高筋麵粉，咁就另外320 gram 嘅水，咁再加200 gram 嘅 starter 落去，咁即係總麵粉重量就係600 gram 啦，總水重量就係420 gram 啦，咁所以70% 嘅 hydration。咁呢個咧就明顯係比較鬆啲嘅，即係軟腍少少，冇咁硬身嘅。呢個都係正常，即係我做沙拉兜嘅時候個感覺嚟嘅。呢個就咁頭先嗰一個落湯種咧，就係有少少唔同嘅。睇下最後回收點啦，可能失敗㗎。又過咗半小時，咁跟住做第3個 stretch and fold 啦。咁整濕對手之後又係盡量去掹一掹長佢啦。好啦，今日做第3個 fold， 擺翻半小時咧。跟住呢一個就係正常嘅沙拉兜，咁呢個真係明顯係鬆啲嘅。好，又過咗半小時，咁又做第4個 fold 啦。咁又擺半小時，咁啊跟手 fold 埋呢一個。4個 fold 做完，又半小時，咁今次就做第5個 fold。而家去到第5個 fold 咧，感覺佢就比較鬆軟啲啫喎。咁我懷疑咧，佢會比普通嘅沙拉兜咧，可能要做多1個 fold 都唔定。唔緊要啦，因為通常我做到第5個 fold 我都唔再做噶啦，我會只係再擺下佢嘅啫。咁但係呢一個我估感覺上、手感上，我覺得我會做多1個 fold 啦。咁啊，擺多佢半小時。咁而呢個普通嘅沙拉兜咧，其實佢明顯佢發得比較快脆啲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做埋呢個 fold 咧，我應該就唔需要再做。即係做咗5個 fold 之後，即係2個半小時啦頭尾，咁我就唔需要再做啦。我就只係等佢做個發酵，咁就可以 OK 啦。呢個一般嘅即係普通嘅沙拉兜，我覺得做咗5個 fold OK 嘅。咁我呢個就會擺，我估2個鐘度啦，個半至2個鐘度啦。咁我會睇睇到時可唔可以做 pre-shake，跟住就 final shake。再過多半個鐘啦，咁我會為嗰個有湯種嗰個包再做多1個 fold。另外一個正常做嗰個，我覺得就唔需要啊。其實都靚仔喎，都發得好大喎。做多1個 fold 咯，做多1個 fold應該都唔需要再做，跟住應該可以由佢做 first fold 啦。感覺上都真係鬆咗。OK， 咁我會大約擺佢都係1個鐘，即係1個鐘至個半鐘之後睇睇佢發到咩樣。睇睇啦，呢一個咧就係冇落湯種嘅，呢個湯種嘅
冇落湯種嘅呢個咧，就做完第4個 flow 之後擺1個半鐘啦。咁就呢一個做咗湯種嗰個就要做多個 flow 啦，就擺咗1個鐘。咁我感覺上咧呢一個可以即係呢個冇做湯種嘅咧就可以即係整一般嘅沙兜咧可以 pre-shake。呢個我覺得可以再擺多半個鐘睇睇。咁啊呢個我做咗 pre-shake 先。好，咁呢個 pre-shake 之後，我再擺多佢1個鐘先至做 final shake。半小時後望一望呢個個湯種我覺得都可以啊，可以做 pre-shake。咁啊，首先灑啲粉上面啦。呢一個都係擺翻1個鐘啦，咁即係另外一個已經擺咗半個鐘咯，即係另外一個唔係湯種個，咁嗰個半個鐘之後咧，應該就可以做final shake 嘅啦。咁我就有啲咁嘅Blanton basket 啦，就準備整我嚟做 second proof 嘅。以前我做過做法咧，我就會揼啲麵粉 ，dust 啲麵粉啊，dust 啲米粉，即係啲 rice flour 上面，就將個刀整好咗之後咧，就面向下，個封邊向上。咁我最近咧就有個另外一套做法，我都覺得幾方便，亦都 OK 嘅。咁我就今次都係用呢個新嘅做法啦。咁啊點咧？就攞一張牛油紙，咁就一張牛油紙，就1個籃。正常一般沙兜咧就已經 pre-shake 咗之後都有1個鐘頭啦，咁所以而家應該可以 final shake 佢啦。咁我嘅 final shake 咧就都試過好多種唔同嘅方法㗎啦，咁啊而家覺得呢一種方法咧係最好嘅，咁我就用我呢種方法，係令到個包係覺得最有力嘅。以前嘅做法咧，我就會喺頭先講咗啦，個 Blanton basket 就會得咗嗰啲籃佢啦，即係喺裏邊揼啲粉啊，揼啲米粉啊、麵粉落去。咁然之後咧，就呢個面向下嘅。咁但係而家呢個做法咧，我就唔係咁嘅喎。而家我就係整好晒之後咧，鋪咗牛油紙啦，就個接口喺下邊，個面向上。咁呢一個咧，我就會咁冚住佢。然之後就入雪櫃，聽日先至搞佢㗎。半小時之後先至再搞嗰個有湯種嘅。咁因為湯種嗰個就做多咗一個 flow 嘛，咁所以咧喺pre-shake 之前咧係用多咗半小時嘅。再放多半個鐘頭啦，咁個湯種嘅沙兜應該都可以啦。咁而家就做 final shake。我諗睇過我以前做啲沙兜嘅 video 嘅朋友會知道咧。我以前做嗰個 timing 有少少唔同嘅，嗰個 flow 嗰度咧就咁個中間個 sequence 啊，即係時間上有少少改動咗。咁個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其實我發覺香港天氣比較熱啲，因為我以前係跟英國一個整麵包個師傅嘅時間表。咁可能佢英國比較涼少少啦，咁佢嗰個
時間比較長啲嘅。咁所以我就調整咗，用咗我自己依家呢個時間表，就我覺得呢個比較適合香港嘅天氣。咁個麵包冇咁容易咧，就會係有啲 overproof 嘅現象出現。咁所以我就而家改咗用呢個方式。咁我試過好幾次之後都發覺呢個時間 OK 嘅 work 嘅。咁所以我就而家用咗呢個新嘅時間啦。好，咁我放喺個籃度啦。嗱，呢一個就係頭先早半個鐘頭前已經 final shake 咗，就一般嘅沙兜啊。咁呢個咧就明顯係慢少少嘅。咁係啦，咁做個實驗睇下比較啦。咁而家咧就呢個就湯種啦，呢個就一般嘅沙兜啦。咁兩個我都會用咁嘅形式擺喺雪櫃度，就會係overnight，聽日先搞。咁睇睇我個焗爐嘅 set up 啦。咁我焗爐咧就我唔用 Dutch oven 嘅，有啲人用啲 Dutch oven，即係嗰啲生鐵煲。我有一塊 pizza stone， 會煮熱塊 pizza stone 嘅。咁喺另外下邊擺個 tray， 一陣間就我嚟裝熱水用嘅。咁首先咧我就要整到個焗爐最熱，而家暫時 set 到去我焗爐可以最熱嘅溫度。咁我就會燒佢半個鐘頭 preheat 半個鐘頭。焗爐已經 preheat 咗半小時，咁而家我就首先焗咗呢個有湯種嘅先啦。咁哇，望落幾靚仔喎！咁跟住咧就成個兜咁樣攞佢出嚟，掃一掃啲粉。咁為咗有啲適應嘅關係咧，因為呢個係湯種，整幾滴水喺度咯。1、2，係啦。咁最重要係呢一個。喺呢度噴啲水，攞塊 pizza stone， 好啦，咁入焗爐，攞個焗盤出嚟，淋啲水，咁跟住咧，我就會 set 個焗爐咧，淨係開下邊發熱線，仍然都係用最熱15分鐘。咁我最熱嘅溫度呢度大約係260度到啦。咁過咗15分鐘之後咧，我就會 set 咗個焗爐去開風機，將個溫度就調翻落去210度。咁我又會整15分鐘。我15分鐘之後會將個麵包轉一轉佢。夠咗15分鐘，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會將個包轉一轉面，咁等佢均勻啲。啲顏色望落都好靚喎，咁再焗多15分鐘，又再焗多15分鐘，個包就熟晒㗎啦。咁攞佢出嚟，哇，相當靚仔喎！咁而家咧就攤凍佢先，唔好搞佢住。咁與此同時咧，我就會開翻熱嘅焗爐咧。就開到最熱，好似頭先一樣咁嘅情況，就焗埋另外一個沙兜。另一個係冇湯種嘅沙兜，做法完全一模一樣啦。相當靚仔，望落兩個都好靚喎。啲麵包就聽到有啲嗒嗒聲咧。就喺焗爐出咗嚟之後咧，
佢自己仲喺度煮緊㗎，仲係 cooking 㗎，咁所以唔好咁快切開佢啊！一切開佢咧，啲蒸氣走晒咧，個包就唔正㗎啦。啲麵包攤凍晒啦，咁而家就切開嚟睇下喎。咁就首先切咗個湯種先，哇，聽聲好正，睇睇裏邊點樣啦。哇，好靚喎，真係好鬆軟喎。咁啊睇睇個正常啦，正常嗰個其實就做過好多次，所以我都冇乜，即係都知道係點樣㗎啦。咁啊，完全係正常嘅沙兜嘅樣咯，味道好好。咁至於個質地其實差唔多啫，我唔係覺得好大分別，可能擺多一日之後會更加清楚，都相當靚仔。